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咧同我哋抽一個比較稀有嘅中文版，好舊嘅中文版，呢個係太陽與月亮雙倍爆擊，咁就即係踢天嘅中文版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同佢開啦，會開到啲咩先？抽嚟，跟住我睇下啲球卡，啲球卡真係幾靚。貓腦帶，繼續真係好靚啲球拍，嗰啲圖非常之靚。我又係特別鍾意踢添啦，其實踢添而家都好耐，即係好少。勁嘅咧，咁而家雖然係抽啦，順便可以俾我哋睇下啲欣賞下啲球卡嘅。哇！呢張唔錯，沙萊朵先至葉，唔錯。呢度已經有張咩啊？我今次睇嚟都幾好。
睇點真係好靚啊！小丑好啦，拉絲一包，睇下會唔會最後出幾隻係木嘢。好啦，今日嘅